用焗爐做一道簡單嘅法式家庭甜品法式燉蛋。今日呢條片就教識你喺屋企用隻細碗就整到滑溜似布丁，簡單易上手。首先呢度送咗一個好 classic 嘅法式燉蛋啦，咁佢有蛋黃、有牛奶、有忌廉，跟住有砂糖，跟住仲有呢個我哋叫香草油，跟住呢個就係砂糖啦，陣間會滲面去做一個焦糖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可能就需要有一支火槍啦，因為陣間轉頭你要噴面啊嘛。咁我哋呢家就開始整啦，倒呢個雞蛋啦，我哋先將蛋黃同埋3克嘅砂糖撈埋一齊，撈勻佢。一定要整啲奶先，俾啲度落去，煲暖佢，唔可以滾啦，細火暖佢，70、80度就 OK 噶啦。有啲煙啦，但係佢又未滾。其實呢個溫度已經可以用到嗰啲砂糖啦。撈勻咗啲忌廉同埋嗰啲蛋漿啦，咁我哋依家就放1、2滴呢個香草油，少少得，唔需要多，好重味嘅呢啲。OK， 夠，啱啱好。我哋另外攞多一個兜，我哋隔走啲空氣嘅，但係佢總會有少少未撈勻嘅都可以隔走埋。最主要係隔走啲空氣，搞掂啦。即係燒泡，個火槍。行一行佢，你睇下啲泡就冇晒啦，低啲咁倒落去，咁佢唔會有好多間佢，咁啲空氣就唔會撞到佢咯。燒泡，咁我哋依家放咗個焗爐先啦，我哋放喺呢個焗爐度，加啲水入去，焗爐預140度至150度，咁我哋就等30分鐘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揼呢個砂糖等佢啦，轉頭就整個 camera。食下薄薄底嘅焦糖，咁大家食起身嘅時候咧，佢就有一種脆脆底嘅口感咯。我哋呢家就掛多個雪糕球喺呢個法式燉蛋上面啦，下邊個燉蛋係熱嘅，上邊個雪糕就係凍嘅，食起身個口感就好舒服咯。放埋啲水果做裝飾啦。呢個就係經典嘅法式燉蛋啦，咁你係一道好適合喺屋企煮嘅餸咯。咁我哋入邊個底就係法式燉蛋啦，上面就係呢個香草嘅雲呢拿雪糕，食起身就係一個非常之正嘅配搭啦。即係你食嘅時候咧，就會到布丁嘅滑啦，同埋焦糖嘅脆咯，配多一陣呢個凍嘅雪糕，其實都幾正㗎。